最近呢幾次嘅討論咧，就講到有一啲嘅問題啊，咁咧我就希望咧喺呢度咧就同大家去解釋一下啊，因為咧有時好深入嘅討論咧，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學到啲嘢嘅，都學到呢啲嘢嘅啊，咁首先咧。我就講一講我哋嘅動作咧，好多時咧，我哋唔可以墨守成規啊！龍生九子，子子不同嘛啊！每一個人嗰個體質啊、性格啊都可以決定佢嗰套拳嘅打嘅方法啊，同埋打嘅技巧嘅啊！咁我哋咧就雖然咧好多時我哋嘅講咗話一定要一板一眼，將老師教嘅嘢全部要學到足啊！咁呢樣嘢又唔係唔啱嘅啊！但係咧，尤其係打拳係一種武術嚟嘅啊！打拳係一種武術啊！佢係千變萬化嘅，唔可以肯定係依招一定要咁打，或者嗰招一定要咁打啊！我個人粗壯有力嘅，我打嘅係沉雄穩定啊！我瘦削嘅，我打嘅靈巧多變啊！各有各人嘅打法都唔同啊！咁最近佢哋大家討論咧，就好多時就係重心嘅問題啦，重心嘅問題啦。其實我而家提出嚟講呢幾種動作咧，佢嘅原理都係一樣嘅，原理都係一樣嘅。好似嗰個爛扎衣啊，咁有啲咧就係唔錯得嘅啊，好似佢爛扎衣嘅定式。一定係要咁落去，一定要咁落去嘅時候咧，重心一定係喺右腳，一定喺右腳。咁點解有啲會咁樣咧？去咗左腳咧，或者嚟到呢度，咁就做第二下咧。主要就係有時佢哋打嗰個定點定位咧，就大過咗去啦，大過咗去。佢係其實係或者係有做到。或者冇做好似我哋照個老師嘅方法打定位，一定點一定要準確，一定要落到十足，咁先叫做到位。但係佢有啲師傅唔係㗎嘛，佢要連綿不斷，唔可以喺嗰度停頓。咁好多時咧就個人嘅見解同埋個人嘅打法、個人嘅經驗唔同㗎。我定點定位嘅要做到似定非定。似停非停咁但係有啲中意喺呢度慢啲，有啲中意喺呢度快啲咁樣咧就會睇到，令到我哋唔同老師教出嚟嘅人咧，就會睇到有唔同嘅見解啦。你又覺得佢錯，佢又覺得冇錯，我老師都係咁打咁樣好似我哋個起式咁樣黃西安嗰個系列咧提膝護擋嘅。咁但係咧，全世界嘅太極拳咧係得我哋呢個系列咧係用咁樣嘅起式嘅多數都係咁樣隻腳咁開就算㗎啦咁人又話我哋錯咩？唔一定係嘅，而係我哋嘅老師要求我哋咁打我哋有我哋嘅用意，佢哋有佢哋嘅用法，佢會配合佢嘅體質、佢嘅性格去顯示嗰套拳嘅動作，其實。好簡單，好似李小龍話就打得到人嘅就係好拳你打唔打到先所以咧就唔可以話分對同錯咁跟住咧最簡單一個而家拗得最緊要咧就係一個青龍出水啦，一個青龍出水啦青龍出水打咗個背節靠之後咧個背節靠之後咧一翻嚟咧我哋嘅重心咧移咗嚟呢度啦正確嘅打法。再移去右腳啦，再移有右腳啦，再鬆翻落嚟咧個鬆一路過嚟左腳啦作為左腳嘅時候咧，咁我哋呢個右手咧同個左手咧一個合力合勁組成咗之後咧我哋就打落去啦正確嘅打法咧係咁打落去咁我哋嘅重心咧一般正常嚟講都係喺左邊嘅。好多老師教都係左邊咁點解左邊？點解有啲又話我打落嚟打去都係右邊順手喎咁樣
咁呢啲咧我就一路講落去咧，大家就會明白㗎啦。咁正確嘅打法先咧，我講咗下啦。嚟到呢度1、2、3、4係轉腰轉胯咁嘅打法嘅。咁但係另外有一啲老師嘅打法咧，佢又省略咗呢個打法咧，佢好直接去打出嚟。佢就係打咗呢個背節靠啦，收埋嚟呢度咧，青龍出水，收埋嚟一捲一合，佢咧係拳嘅。先講一講啦，呢個佢用個拳頭係咁打落去嘅。咁打落去嘅時候咧，咁重心移咗過嚟，都唔出奇嘅，都唔出奇嘅。我可以講都係錯，因為佢呢個係拳。但係青龍出水一般大多數人嘅演繹嘅方法咧，你留意嗰啲相片嗰啲定式嘅，隻手係輕輕有個弧度嘅，輕輕有個弧度嘅，輕輕有個弧度。咁我要打咧，就係因為我哋嚟到呢度收，我哋呢度有個空位咧，所以打青龍出水嘅人咧，一定係落胯開擋嘅，落胯開擋嘅。咁好多時咧，我哋要保護個膝頭俾人踢到個膝頭咧，我哋咧。如果我哋以正常嘅打法咧，一拳咁打落隻腳嗰度咧，人哋一腳踢過嚟咁打咧，嗰個準程度係好低嘅。咁如果我無論佢拳又好，腳又好啦，掃又好，扳又好啦，我隻手喺呢度咁打落去咧，我係打對方勁嘅側面，咁樣咧好符合太極拳嘅道理嘅。咁樣同佢隻腳撞，唔符合太極拳嘅道理。力大者贏，同時我哋手鬥唔過隻腳，但係我哋要點打咧？我打佢嘅側面，但係我打佢嘅側面咧，仲係用隻手打咧，我係打唔贏佢隻腳嘅，冇辦法劈得到佢隻腳過離開嘅，所以一定要沉胯開擋，用個腰咁打落去，呢隻手幫佢咁打過去嘅咁打過去，咁有啲咧。就發幾個勁嘅，嚟到呢度打一下，都係用個擋位，都係用個腰胯位，所以太極拳盡着重腰胯。初時學嘅時候，重心清楚，唔好改變係一定㗎啦。咁咧，譬如我打依下嚟到呢度，一收過嚟呢度啦，一下兩下。我都係收胯，我都係喺左腳嘅，3下咁打過嚟，咁咧1、2咁打，我呢隻手都係咁打過去嘅，咁我而家講咗個正常嘅打法，正常嘅打法係啦。咁點解有啲又會咁打咧？呢個問題咧係好重要，好重要。我哋嗰個腰胯嘅發勁，腰胯嘅發勁，收我哋你睇下黃老師打，陳小黃打都係咁打落去嘅，腰胯一齊帶去打嘅。如果你攞個定式攞咗出嚟咧，根本你做唔到嘅。咁如果我哋咁打咗出嚟，咁打，但係我個力都係咁橫向嘅時候咧，我用呢個力。呢個胯鬆過嚟，呢個胯由後向前咁打咧，我都係打佢對方嘅勁質。我雖然重心喺右腳，演繹出嚟都係冇錯嘅，都係冇錯嘅。唔係一定要照死要咁打，但係佢已經換咗胯啦嘛，都係冇錯。一般正常打係咁打，咁睇我哋換胯嘅時候，腰胯抖嗰下速度。打長勁咧就唔得啦，打唔出呢種長勁嘅，打唔到嘅，所以一定反為咧，你自己點打都係咧，都係要咁打落去嘅，咁打落去嘅，所以就嗰個關係咧喺整個腰胯裏邊，我腰胯轉得到，我抖佢出嚟，重心喺邊度冇所謂咯，隨時轉換咯，我轉後又得，轉前又得，轉後啦，喺呢度啦，轉前，
我都係打到呢個動作出嚟嘅。大家明唔明？係。先解釋咗呢段時間先嚇。頭先咧講咗嗰個青龍出水嚇，1、2、3其實我哋嘅重心喺個胯裏邊做主宰嘅，而初學嘅咧就一定要轉過嚟、轉過去啊，但係一路打到熟練用嘅時候咧，尤其我哋咁大嘅馬步咧就唔需要，唔係話要咁做。所以當我哋打拳越嚟越熟嘅時候咧，我哋有跟住我哋自己轉胯就去㗎啦，並唔係一定要咁樣或者要咁樣如果我哋初練，如果唔咁樣打好佢嘅時候咧，到我熟練咗嚟用嗰陣時咧，就好撈教啦，就亂晒龍㗎啦，亂晒龍㗎啦。咁再講一個咧，又係爭議性好大嘅，嗰個雕托啦雕托。我哋個個都係咁打個個都係咁打，幾乎4大家族都係咁打一彩雕托喺呢度嘅時候咧，我哋係合住隻手嘅，一個雕手腕，一個合手踭嘅。我哋一使到落胯，氣往下沉，身往上升，托住佢嚟到呢度咧，我哋要錯開佢嘅，唔係一路托住佢喺度捧餐冇用㗎嘛。所以有啲人又喺呢度有第一個問題啦，佢隻手咁開嘅，咁我哋老師教要托手腕噶嘛，托手踭噶嘛，點解佢唔係托手踭咁樣，邊係托手踭嘅？咁有啲人咧就因為佢未用過，唔知道，可能或者老師冇解釋清楚，我哋一托就托手腕，就錯就要錯開佢噶啦嘛，仲喺度慢慢喺度等佢打我梗係托起就要錯開佢，呢樣一個係好嚴重嘅問題，好多人都問過我，究竟隻手應該點托？我托嗰陣時一定係雕手腕、托手踭，但係用嗰陣時咧，我哋要開㗎啦。尤其我哋一發抖勁咧，我哋就要呢隻手落，呢隻手上，仲有向後呢個向前咁去做嘅，咁去做嘅。咁咧，尤其陳式太極拳咧，佢分長勁同短勁啊。長勁短勁嚟到呢度，腰胯一抖就去㗎啦。好啦，就產生呢個問題啦。我哋嚟到呢度學咗之後，鬆一鬆上前邊，跟住咧移翻嗰個腰胯過嚟，打翻呢個按勁。咁我哋清楚咁打嘅，一定係咁啦。所以我要睇我哋嘅手指向啦。我哋嚟到呢度咧，我哋跟係托緊嘅，所以我哋嘅手指係向嗰度。個手指係向嗰度。我哋錯開咗個勁一發咗之後咧，再鬆翻去咧，手指係向嗰度。咁點解有啲人揦住幅圖？點解個雕托咁樣嘅咧？咁樣呢個係某一個系統佢嘅打法啦。咁你要睇佢啦。你睇佢有冇轉腰胯？你睇佢個重心咁冇用嘅，咁冇用嘅。佢一嚟到呢度我哋一般都係咁啦，硬扎衣啦，雕托啦。佢嚟到呢度，佢用咗出嚟啦，佢唔一定要引力咁深入嘅時候，佢嚟到一引，佢咪想出去咯。呢度可以插佢個打底或者一個擒拿咯，一雕咁你又覺得啦，係咪？我而家咁打係咪個重心喺呢度雕，再去如果你將佢定咗色咧，就睇唔到嘅。但係我而家我雕托嗰陣時咧，我重心我個胯啦，唔好講重心，我胯喺呢度啪一胯一落咗，我轉翻過去啪我已經係去咗嗰度，你咪睇到我重心去嗰邊。其實我係個胯已經轉咗啦嘛，啪一樣係做咗呢樣嘢。只不過我做得大開大埋啲，或者某啲師傅做得連招帶打呢個都其實都幾狠辣嘅呢種打法。但係如果你將佢攞個定式咁睇個雕托冇用嘅，目的我哋都係要睇個腰胯
係個腰胯嚇我講得都仲係我自己覺得用文字語言都未必講得好透徹，希望我做埋俾你哋去明白啦有啲喺度咁托都冇錯啊，佢雕托佢就入位啦嘛。你睇佢咁樣，但係我哋多數普遍都係咁打。正所謂人哋覺得我哋咁多人都咁打係啱，佢咁演繹係錯未必嘅，未必嘅佢其實佢係有腰胯轉到嘅雕托做咗啦嘛或者佢唔係咁，佢一托就錯人哋隻手啦用埋呢個身力咧咁又唔同啦嘛好似頭先青龍出水錯喺邊度咧？好多時候可能我哋係咁同人哋撞咧，就唔啱嘅。你睇佢嘅手勢係咁，好似個劈柴咁樣，用埋腰胯去劈佢，咁佢就係啱嘅。佢無論係咁打、咁打、咁打，都係啱嘅。我諗咗咁耐，睇咗咁多資料，再問咗好多人，咁先得出呢個結論，唔係睇重心其實左重則左虛，右重則右妙，你睇重心睇唔到嘅尤其係其他太極拳添好似吳家、楊家嗰啲，佢全部隱藏就喺裏邊咧。佢要發起上嚟咧，你根本唔知佢個腰胯點用完全冇得睇嘅。我哋嘅重心就仲翻去仲容易睇啲我哋嘅重心翻去仲容易睇啲好啦又講翻倒捲紅啦，倒捲紅我哋普通嘅倒捲紅推我哋爭得就喺度嘛，推我依下退步推掌，跟住咧落胯拉掌再合翻手轉胯翻嚟完成呢個倒捲紅咁但係咧唔同嘅打法，咁你會覺得咦佢個重心好似同我哋唔同嘅我哋個重心都嚟右腳支點呢個支點呢個撐點，呢隻腳推隻手出去嘅。雖然係退步，但係我只係多退步嗰個反作用力推出去跟住一推出去咧，我就捋掌啦捲紅啦點解叫做捲咧？捲翻嚟啦好啦，我哋咁打，咁如果佢用另外一個演繹方法得唔得咧？冇錯喎，佢係嚟到呢度落一落再推啫嘛，但係佢換咗胯啦你再睇啦，我哋係咁打佢係鬆一鬆再去，無可厚非嘅無可厚非嘅如果係咁固執，佢用依樣嘢去分佢對錯咧係講十日十夜都講唔完嘅。你反為你睇佢嗰個胯換唔換到我嚟到呢度一樣係再翻嚟再放慢啲沉咗落去，再推掌再捲佢呢種演繹方式咧都可以係啱嘅，都可以係啱嘅好似好簡單，我頭先都講過啦我哋咁起冇人咁樣起個式嘅咁我哋係咁打啊嘛，我哋有我哋嘅用意，盡量習慣我哋嘅腰胯去所以咧各有各嘅系統嘅要求唔同，或者佢個人嘅演繹方法唔同只要佢不違背太極嘅原理我哋都唔可以話得佢係錯嘅咯咁通過呢次我哋大家好多朋友咁去討論咧，希望大家都有個提高啦好啦，講到今日咧，拜拜啦。